你條褲邊度濕啊？你再講多次。你條褲邊度濕？講。你把遮㗎，你咁樣坐你我就唔理。你條褲邊度濕？你咁樣我就唔理你㗎啦。你講你邊度濕？你揩把遮邊度點整你？你送你再揩我啊！我點揩到你？我就噏你條頸你嘛。唔係你揩唔得㗎嘛？點解唔得？你幾多點鐘落？你邊度站落車啊？我做埋面擺老電視嗰睇詞啊！好小事。唔係佢咁樣唔得啊！點解唔得？你講清楚啊嘛！我叫你收埋把遮。我把遮放到去邊度啊？一日地鐵站你嗰啲工作人員都會叫你。佢講咩？整工整過去。前頭都係你講啫喎。你講啦。你呢個冚家鏟呢？咩？你點樣冚家鏟咧？個個把遮收埋佢嘛，人哋把遮收埋過。你條褲咪白㗎？啊！你咁就唔得啦，點啊？整乜嘢啊？太高消防偵查嘴。我要報警！我要報警！嗱，咁多人見到佢，用把遮係咁樣嚟懟過嚟我啲手皮膚。依家你咁樣唔得噶嘛？報警啊！我要啊！捉住佢啊！唔好走啊！我唔會走啊！捉住佢！你落車先，你落車先，落車先。嗱，呢啲人可以做證嘅。呢啲人啊，佢用把遮整啊！得明白阿波，我哋保護你先，好冇？你落車先。得啊！嗱，整下電視啊，包個電視啊！我唔係架車開唔到，你落車咁啊！你叫啲人講先，係咪佢整先啦？你係咪講叫啲人講係咪佢唔啱啊？大聲又大聲，佢條褲唔濕嘅，話我整濕佢條褲啊！你睇下條褲濕啊佢。唔得啊！把遮濕晒呢嘛嘛。你講大聲啲啊！咁樣你得啊？我車頭啊！我車啊！左右乜嘢？我車啊！落車。左人啊！咁啊，唔係邊個？你邊個落車㗎？邊個落車㗎？我見你把遮收埋。係啊，你把遮唔好咁樣啊！你咁樣啊，我叫佢收埋把遮。咁你邊度濕先得㗎？你又講唔測又指唔測，你咁大聲，仲用把遮頭懟人哋幾次啦？懟人哋塊面。咩？我知道啊，話俾你坐前邊啊！你咁樣唔得啊！你當啲大商場都唔好似你咁啦。唔係你太好啦，太唔好啦，佢。你學我老東啊！你咁樣唔得㗎喎！咁你把呢個收埋啊！你啊！係啊，我要去嗰度先啦。